大家好，歡迎收睇領養社工1分鐘，我係宇峰，介紹一個小助手先，佢叫做，你叫咩名啊？俊熙。叫俊熙，係啦，佢係我嘅仔仔，咁咧會陪我今日錄呢個影片啊，咁好想同大家分享嘅就係一個喺網上見到嘅一個關於臨終關懷嘅故事，咁就有一個仔仔分享話，幾年前咧，佢過世嘅爺爺咧就好中意飲酒嘅喎，係啦。咁啊，臨終嗰一日啦，全家人都喺爺爺嘅身邊照顧住佢，希望陪佢走完人生最後嘅一段路。咁呢個孫仔咧就好細心喎，就見到護士咧有陣時用啲面棒啦，我哋通常用面棒嘅就係擦下病人個嘴唇啦，等佢冇咁乾啦，同埋咧等佢舒服啲啊。咁呢個孫仔突然間咧一時係就諗起喎爺爺咧最中意飲嘅咧就係清酒，所以佢就咧將嗰啲棉球咧就蘸咗啲清酒，然後咧就喺爺爺個嘴唇咧就即係擠落去啊，滴落去咧等爺爺飲，係啦。咁點知咧突然間爺爺咧爆發咗難以相信嘅力氣，又開始咧係咁咧啜啊嗦嗰個面球啊，去飲嗰個清酒咁樣咯。係啦，跟住好多屋企人都喺度笑話啊，根本咧就喺度好似飲酒一樣啊，咁屋企人咧都即係笑到傻咗啊咁樣，咁然後咧呢個孫仔咧話啊，其實咧佢都即係想像自己臨終嘅時候，都希望可以有一個即係有趣啊幽默嘅方式去離世。咁啊，呢個故事咧就係讓大家可以即係唔係唔尊重病人，而係咧屋企人係對生命嘅一個反思啦，一個想像啦，即係當我哋去到晚期啊、臨終嘅時候啊，會唔會有一啲特別嘅方式係去選擇可以做嘅咧？即係例如有啲朋友會誒係好希望做呢個生前嘅派對啊，等等啊，咁如果大家對於呢個事情咧都有一啲諗法啊，或者希望想有人幫手去唔好意思，去實踐啊，咁都可以讓我哋知道啦。咁我哋能力範圍內做到嘅，都好想同大家一齊去完成啊。咁嚟緊呢，我哋都會喺防癌會嗰邊啦，都會會喺8月咧，好希望為一位好年輕嘅女病人啦，係做一個生前嘅派對啊，咁樣。咁多謝大家收睇領養社工1分鐘呢個 YouTube channel。如果你對我哋嘅資訊有興趣，邀請你免費訂閱我哋呢個頻道，期待喺下一集再同大家分享。拜拜，謝希，拜拜，拜拜。乖仔。